歡迎嚟到字裏人間嘅 channel， 呢個係一個新嘅系列經文與生活 Bible Devotion Vlog， 將經文連接生活，短短幾分鐘，同你一齊經歷神嘅話。弟兄姊妹，羅馬書嘅第3章，保羅就好似坐喺一場辯論會嘅裏面對一個不斷去到反駁嘅反對者，對方不斷咁去提問。既然猶太人都有罪，都要受審判啦，咁作猶太人又有啲乜嘢益處呢？既然人嘅不信係顯出神嘅信實，咁神點解又要定人嘅罪呢？保羅佢冇迴避呢啲問題，而係佢一步一步咁帶我哋去到一個好深嘅真相。人最大嘅問題唔係佢嘅資訊不足，唔係佢嘅背景唔好，亦都唔係缺少咗宗教。人最大嘅問題係罪。首先，保羅佢講，作為猶太人當然係有益處啦，而且凡事大有好處。因為佢哋係被託付咗神嘅聖言，神將佢嘅旨意、佢嘅應許、佢嘅律法同救贖嘅盼望都交託俾佢哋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恩典，但同時亦都係好大嘅責任。所以當交託嘅恩典越多，責任就越大。不過呢一份嘅特權亦都唔係一塊免死嘅金牌，佢係一種好特別嘅、好重要嘅託付嚟嘅。就好似有一個人係一個你好重視嘅人，佢將佢最珍貴嘅嘢交託俾你去保管，咁你會覺得係一種榮幸，因為你得到佢嘅信任，但同時亦都係一份好大嘅責任。猶太人有神嘅話，唔等於佢哋自然就比其他人更加有義。同樣，今日我哋有聖經，返教會，聽過好多嘅道，亦都唔代表我哋自自然然就活喺神嘅心意裏邊。然後保羅佢提出一個安慰，亦都係好震撼嘅真理：人嘅不信唔能夠廢掉神嘅信實。以色列人失敗咗，神有冇失敗呢？人背約，神會唔會都背約呢？保羅話，不如講神係真實㗎，人都係虛謊㗎。意思唔係話神唔在乎人嘅罪，相反，正因為神係真實㗎，係公義，係信實，佢必定係會正視罪，亦都要完成佢嘅救贖嘅計劃。我哋嘅人生都有好多嘅失信，我哋會對人失信，對自己失信，亦都會對神失信。但神嘅信實唔係建立喺我哋表現得有幾好，佢唔會因為我哋咁反覆，佢就會變成一個咁反覆嘅神。不過呢個恩典亦都唔能夠被扭曲成為犯罪嘅藉口。有人會話，既然我嘅罪能夠顯出神嘅義，咁我犯罪咪真係令到神更加得榮耀咯？保羅嘅回答好直接，佢話咁樣講嘅人定罪係應當嘅，因為如果你淨係睇個結果好嘅時候，你就去合理化好多錯誤嘅手段，咁所有嘅罪惡都可以被包裝。人可以講大話，話講大話係為咗保護人，人亦都可以去傷害其他人，就係話係為咗顧全大局。人亦都可以去放縱自己，講成係因為反正有神嘅恩典托住。但福音從來唔係你可以照樣犯罪，神自然就會埋單。福音講緊嘅係神喺基督裏邊去赦免你，亦都要去更新你嘅生命。所以跟住保羅就將所有嘅人帶到神嘅面前，佢就去問猶太人比外邦人係咪強呢？答案係決不是。猶太人有特權，但喺神嘅審判台前，特權都唔能夠改變人嘅地位。保羅用咗一連串嘅經文去講，沒有義人，連一個都沒有，沒有真正尋求神。人嘅口都係充滿詭詐、咒罵、苦毒。人嘅道路係帶嚟破壞，人嘅眼中不怕神。
呢啲唔係話每一個人每一刻都係做到最壞，而係講罪已經滲入我哋整個人，包括我哋嘅心思、我哋嘅言語、我哋嘅關係、我哋嘅選擇，甚至係我哋自以為最好嘅地方。有時最難承認嘅唔係我哋做錯咗一件事，而係我哋呢個人係真係需要神嘅恩典嘅。最後保羅佢俾我哋明白律法真正嘅作用。律法唔係一個救人嘅藥嚟嘅，而係一塊鏡。鏡係好有用嘅，佢可以照出我哋面上面嘅污糟，但係你唔會攞住呢塊鏡不停咁樣咧去洗你嘅面，因為呢塊鏡係冇洗乾淨你嘅能力。我哋唔能夠怪呢塊鏡令到我哋睇見自己嘅污糟嘅，亦都唔能夠一直咁望住個鏡就以為自己係會變得乾淨。鏡嘅作用就係叫我哋承認我哋需要被洗乾淨啊！律法都係咁樣，佢就係顯明罪、界定罪，令到我哋冇辦法再自我感覺良好啊！佢係要堵塞咗我哋嘅口，叫我哋停止再為自己辯護，承認自己喺神嘅面前係無話可說噶。但係呢個唔係絕望嘅終點，而係恩典嘅起點啊！當我哋終於唔再依靠自己嘅表現，唔再攞宗教背景、道德嘅成績、人生嘅理由嚟遮掩自己嘅時候，我哋就會開始去尋找嗰個真正能夠洗乾淨我哋嘅污糟嘅嗰一個活泉。羅馬書嘅第3章先俾我哋睇見，我哋係唔能夠救自己嘅。然後佢俾我哋睇見嘅係神已經為我哋預備咗救恩。弟兄姊妹，今日神唔係要我哋留喺個羞愧嘅裏邊，而係邀請我哋停止再為自己辯護啦，坦然嘅嚟到神嘅面前。因為當我哋承認自己係無話可說嘅時候，承認我哋自己唔能夠去救自己嘅時候，承認我哋係需要呢份恩典嘅時候，福音就開始對我哋說話。多謝你今日一齊收聽經文與生活，盼望神嘅話可以喺你心入面成為力量，幫助你活出真正嘅身份。如果你覺得有幫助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想聽完整嘅信息，記得嚟呢個 YouTube 嘅 channel。如果想聽再簡短嘅信息，我都喺 Instagram 嗰度有 post 出嚟。如果你想有更深入嘅筆記，可以去 Patreon 下載，連結就喺個資訊欄嗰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一齊繼續喺經文入面活出生命。